個 recording 可能會去咗你個雲端喎，因為我冇得揀 record 同我自己電腦。哦，OK，冇問題，我遲啲 send 翻俾你啊。OK，好。好，大家好，我係 Mildred 啦，咁我係一個註冊社工，係做緊 private counselling 嘅咁樣啦，咁我又喺中信幫手啦，亦都有我自己喺 Richmond 有間中心啦，咁樣，咁多謝係啦，Pastor Janice 邀請我嚟同大家去分享季節性焦慮同抑鬱啦，咁樣，睇下先，好啦，首先咧就係、咦？點解秋天嚟就開始焦慮或者開始抑鬱嘅咧？咁樣有冇啲人覺得，哎呀，又秋天啦，跟住就即刻覺得有少少心理壓力啊？有噶，我都有聽過唔少朋友，佢係會擔心噶，因為溫哥華嘅秋天、冬天係特別又濕啦，又陰沉啦，係咪？係啦，咁原來咧，當季節交替嘅時候咧，原來唔單止我哋嘅皮膚需要適應啦，你嗱一換季咧，你可能會覺得有痕啊、敏感啦，但原來我哋嘅神經系統咧都會受影響，因為當個季節交替嘅時候，佢又少咗陽光啦，可能我哋出街又少咗啦，咁就會令到我哋身體裏面嗰啲褪黑激素啦，同埋啲血清素咧，佢會失咗平衡嘅，因為嗰個日照時間縮短咗，咁佢會干擾到大腦嗰個生理時鐘，咁所以變咗血清素咧，血清素其實係攞嚟調節情緒同埋焦慮嘅，咁血清素就會下降啦，咁即係你調節情緒嘅能力會低咗啦。咁褪黑激素咧個分泌嘅時間都會變咗同平時唔同啊，咁所以會令到人無端端咧就覺得慌張啊、焦躁啊或者疲累啊。咁因為無論係氣温啦，定係陽光啦，或者早晚啦，温差大啦，咁其實凡係外面環境嘅刺激咧，其實我哋嘅自主神經系統咧，個交感神經系統咧，都會被刺激到。咁所以當呢個神經系統適應緊嘅時候咧，咁就會有一啲壓力反應出嚟咯，即係譬如會心跳加速啊，覺得心口悶住啊咁樣，咁就會有時即係啲人可能比較敏感，就會留意到有呢啲症狀啦。咁另外咧，都有啲學説咧，就會話，因為某一啲季節咧可能會大啲心理壓力嘅，譬如年底你要做結算啦，係啦，或者一啲特定嘅節日啦，會可能有啲社交嘅壓力啦，或者一諗到嚟緊又就嚟落雨啦，話又凍啦，咁咧因為心理上預期咧都可能會開始有個焦慮啦，咁樣係。咁咁呢啲咧都會影響到我哋即係個情緒嘅咁樣。咁其實咧臨床上咧係冇一個獨立嘅診斷叫做季節性焦慮或者季節性嘅抑鬱咁樣嘅。咁好多時咧佢係 base on 我哋一般嘅焦慮症狀啦，或者抑鬱症狀咧。再加一啲我哋話叫做 specifier，就係一啲特徵，嗰啲特徵咧係同個季節轉變有關嘅咁樣。咁會有啲叫做特別嘅，即係我都唔知中文點講，specify 即係特別嘅註明係同個季節有關嘅咁樣啦。咁所以咧喺 DSM-5咧裏面咧，季節性焦慮同埋季節性抑鬱咧唔係一個獨立嘅病嚟嘅。咁好多時我哋即係又會叫佢做叫做伴隨季節性有季節性特徵嘅抑鬱症啦，或者有季節性特徵嘅焦慮症啦，咁樣係啦。咁要去確診咧，佢有少少特別嘅。譬如一般咧。如果抑鬱或者焦慮咧，其實我哋可能係焦慮係講緊半年內啦，或者抑鬱係講緊過去2個星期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要去講話佢係季節性咧嘅失調咧，咁就要個症狀要持續2年嘅，係咁即係有2次季啦，係咪？即係今年嘅秋冬啊，我又經歷一次，下年嘅秋冬又經歷一次咁樣啦，係咁另外咧，佢都會有一啲即係條件啦，要去符合啦。譬如你留意到你嗰個情緒可能係特定季節嘅，
譬如可能喺某一個特定季節，可能秋天或者冬天嘅時候咧，個情緒變化就會開始㗎啦。咁而呢個季節咧一改變咗咧，你嘅症狀就會冇晒㗎啦。咁或者呢個頭先講話呢個規律咧，要維持至少2年嘅。咁同埋咧，就要係喺一生人裡面咧，你呢個季節性嘅情緒失調咧，發作嘅次數咧，要係多過你其他嘅，即係譬如你要多過我一般焦慮啦，或者多過我一般抑鬱啦咁樣。如果你調翻轉咧，譬如我平時我都有抑鬱嘅咁樣，咁你好難去講呢個係一個季節性嘅抑鬱嘅。你係啦，咁同埋咧都要去睇下會唔會有冇啲外在嘅原因影響緊咧咁樣。咁譬如有啲人失業啊，或者讀書壓力啊咁樣，咁就要同呢個季節性係，即係呢個情緒失調係要冇關係嘅咁樣啦。咁所以呢個係嗰個特徵啦，係啦。咁如果我哋仔細睇落去咧，咁譬如一般咧，我哋頭先講話佢係基於一般嘅焦慮症嘅症狀，再加上頭先講嘅嗰啲季節性嘅條件，咁我哋先會定義為佢係一個季節性嘅焦慮或者抑鬱啦。咁一般嘅焦慮係點嘅咧？我唔知大家熟唔熟悉？你一諗到焦慮症，你係會諗到係有咩反應啊？嚇，你答問題啊？係咯。焦慮啊，焦慮好緊張咯，好驚啦，好驚，嗯。唔知點解咁驚啦，講唔出點解咁驚。有冇人試過冇緊張㗎？冇噶嘛，係咪？個個都試過緊張噶嘛？咁係咪試過個個都試過緊張就係焦慮症咧？唔係嘅，係啦。我哋頭先講咧就話，如果一般嘅焦慮症咧，其實係講緊你要喺過去6個月裏面，大部分嘅日子要有最少3個以上嘅身體或者心理嘅症狀嘅。譬如啊，過度憂慮啦。咩叫過度憂慮咧？就係你擔心嗰個程度咧，係比佢實際嗰個事件嗰個程度咧係超越好多嘅，唔合乎比例嘅，係啦。或者咧，你會發現咧嗰個擔憂嘅諗法咧，個思想不停會災難化啲嘢咧，控制唔到嘅。第三咧就係你會發現咧自己好似個內心咧，好似一味好 on the edge，即係好似喺邊緣啊，靜唔到落嚟啊，好緊繃啊，注意力又唔集中啊，個腦會好似空白咗啊，或者你留意到自己嘅心思意念全部都俾呢啲擔憂嘅諗法即係佔據咗你個腦袋，然後冇辦法專注喺你目前做緊嗰樣嘢，或者你會留意到自己好似嗰個情緒嗰個忍耐能力低咗啦，一啲少少嘅刺激或者少少嘅挫折，好容易令到你好焦躁啊，好唔耐煩嘅。咁你要有呢啲症狀，要有3個或以上，仲要維持半年。咁咧，我哋先會話即係你可能係有焦慮啦，咁樣嚇。咁即係咧，即係呢啲症狀，如果我哋係喺個季節度出現嘅話咧，即係譬如如果我一踏入冬天就係咁噶啦，咁我連續2年嘅冬天都係咁咧，但係一過咗冬天我又冇事噶咯喎，咁可能就會同個天氣有關啦，得唔得？係啦，咁咧如果係抑鬱咧，咁有咩唔同咧？抑鬱同焦慮好似係咯，有咩唔同咧？抑鬱就我哋就好多時就講唔開心啦，係咪？係啦，咁抑鬱咧本身 standard 嘅即係標準嘅抑鬱嘅定義咧，其實就睇過去2個星期裏面有冇差唔多日日都出現5個或以上嘅症狀。係邊5個或以上嘅症狀咧？譬如有冇留意到前大部分嘅日子都覺得好空虛、好沮喪嘅，心情好低落嘅。係對於平時咧中意參加嘅活動或者令到你會開心嘅嘢咧，你冇咗興趣，冇咗嗰個快感嘅。你留意到咧，你嘅能量好似好低啦，好似好冇力啦，個人好疲倦啦，係啦。瞓覺咧，你會發現自己可能比平時少咗或者多咗好多啦，即係有個睡眠嘅改變啦。食嘢又係啦，食嘢你會發現自己可能係有一個體重改變啦，或者食嘢嘅胃口改變啦。咁食嘢唔一定係食多咗嘢嘅喎，有時可能係食少咗嘢嘅喎。咁就係同你平時嘅
係唔同嘅，個 regular 係唔一樣嘅咁樣。咁有一啲咧就會個腦啦、精神上啦會覺得好似好遲緩啊，好似 process 唔到嘢啊。但有一啲咧可能係覺得哇好容易就刺激到嘅，好容易就會出一啲反應嘅。咁所以亦都有啲人咧會開始會覺得注意力集中唔到啦，跟住開始覺得自己冇用啦，開始怪自己啦，甚至乎出現咧即係死咗佢算啦咁樣。咁如果有呢啲咁嘅特徵，有5個或以上，而喺過去2個星期裏面連續差唔多日日都有咧，咁可能咧，咁我哋就會話可能都有機會有抑鬱啦咁樣。咁即係如果係季節性抑鬱嘅話咧，即係你每年某一個季節，你就會差唔多每日咧就會出現至少5個症狀，然後過咗個季節咧又冇咗啦，跟住下次翻嚟咧又有嚟啦。咁呢個我哋就叫做季節性嘅焦慮或者抑鬱啦。好，咁睇下兩個有咩唔同嘅話，如果係季節性抑鬱嘅話咧，你會發現自己嘅能量好低嘅，係啦，你嘅感覺咧就會係覺得好冇希望啦，情緒好低啦，好攰啦咁樣。但係如果係焦慮嘅話咧，就唔係嘅，你嘅能量係高㗎，你嘅能量係覺得好緊張啊，好擔心啊，係咁諗嘢啊，好不安啊，好似咧要我哋講話 fight or fight，即係好似究竟我要走佬啊，定係同佢打過啊咁樣，係。咁但係如果係抑鬱嘅話咧，你就會覺得嗰個人好似攤喺度唔想喐嘅，冇力嘅。咁身體狀態上面咧，又係啦。如果係抑鬱嘅話咧，係覺得冇能量啦，想瞓覺啦，個身好重啦，係啦。但係焦慮嘅話咧，係調翻轉，係會覺得坐立不安啊，好難放鬆啊，好緊啊，啊。咁通常咧，如果係抑鬱嘅就話咧，就會瞓太多啦，好難起到身啦。焦慮咧就係調翻轉就瞓唔到啦，好容易醒啦，好難入睡啦咁樣。咁諗嘢上面咧，焦慮係會點咧？係好擔心會出事。焦慮其實就係好擔心會有嗰啲咩唔好嘢發生啦。但係如果抑鬱咧，就調翻轉，佢就我冇希望噶啦，係啦，我冇希望噶啦，我冇用噶啦咁樣。咁誒咁所以佢出現嘅諗法咧都唔一樣嘅，係咁如果抑鬱佢出現嘅諗法係覺得冇意思啊，我冇用啊，係灰啲嘅。咁如果係焦慮嘅話咧，你會發現佢諗緊嘅嘢咧就係最壞嘅情況我應該點做？我係咪出咗問題？如果係咁樣我點算？咁所以焦慮咧，其實你聽咗上嚟咧就係佢想解決問題，佢會不停喺度預設會有咩問題出現，然後不停會想解決問題。抑鬱咧就係放棄放棄啦我好攰啦咁樣。咁所以成個行為反應上面去睇咧，就係如果係抑鬱嘅話咧，佢就想匿埋啦、退縮啦，好想減少活動啦。咁但係如果焦慮嘅話咧，佢就係好過度擔心啦，不停諗啦，不停去 check 啦咁樣。咁呢兩樣嘢咧，都會可能喺秋冬啦，或者轉季嗰時會出現嘅。咁個神經系統嘅狀態咧，我哋好多時就話，如果係焦慮嘅話咧，佢就係一個作戰狀態。究竟係同你打定係要走佬啊？係一個好似警報系統咁樣。咁就好似揸車，我哋話揸車踩油咁樣，係其實係加多咗啲 energy 落去嘅。咁但係如果係抑鬱嘅話咧，佢係似係好似冇油啊，似係冇晒油，freeze 咗，個人開始熄機。咁呢個係兩個好大嘅唔一樣啦。咁好啦，咁如果有啲朋友佢發現自己每到秋冬係啦，咁就發現自己好容易緊張或者情緒低落，然後連續2年都係咁嘅話咧，咁係值得去睇下，係咪季節性嘅情緒失調？係咁呢個嘅廣告，我哋話打波先嚟落雨，真係噶，天氣其實真係幾影響我哋嘅心情，係咪？好似今日咁，大家見到陽光好好，你成個心情點樣？冇發生咩嘢，你都會覺得心情靚嘅，係。但係如果好似上個星期日咁樣，哇，又落雨啊，又陰天啊，係又凍啊，咁你成個感覺係唔一樣。咁
如果我哋用神經系統嘅角度去睇咧，其實發生緊咩事咧？當有呢樣嘢嘅時候，我哋頭先講話，因為日照時間即係少咗啦，然後有溫差啦，跟住日照時間少又會影響我哋裡面嗰個分泌、內分泌啊嗰啲又會有唔同啦。咁我哋其實咧，原來咧，當我哋唔單止係壓力嘅，其實咧，原來當我哋面對環境嘅轉變嘅時候咧，我哋身體裏面咧係有一個自律嘅神經系統，佢有一個自律嘅神經系統咧，佢會自己喺度想調節嘅。OK，咁當佢想調節嘅時候咧，咁如果佢覺得係即係，咦，好，因為有嘢變咗啊嘛，有嘢變咗咧，咁佢好多時咧，佢就會去激活嗰個交感神經系統。咁就會令到個人開始緊張起上嚟啊，或者其實佢意思咧，佢係想釋放啲能量出嚟，令到我哋可以面對呢個環境嘅轉變。咁一般情況下咧，如果我哋嘅交感神經激活咗之後咧，其實過咗，如果開始適應咗咧，咁佢就會翻去個副交感神經，等我哋可以 calm 翻嘅。咁但係咧，你諗下，我哋其實嗰個環境嘅轉變咧，喺秋冬嘅時候，其實係 constantly 咧，一日裡面可能轉好多次。朝早好凍啦，日頭好熱啦，跟住可能然後夜晚又好凍啦，跟住你又會出入一啲暖嘅地方啦，跟住你朝早起身，哇，個天又係好黑啦，跟住放工嘅時候個天又黑翻啦，全日咧好似見唔到陽光咁樣。如果你個 office 冇窗咧，你又真係，我哋以前翻中信咧，因為裏面 council room 冇窗噶嘛，真係全日成個冬季都冇見過陽光噶，因為出門口嘅時候個天又係黑嘅。放工嘅時候咧，4點之後5點又係黑嘅，咁所以其實個身體會好 confused 噶。究竟我而家係日頭定夜晚？究竟我係要產生日頭嘅荷爾蒙啦，定係夜晚嘅荷爾蒙咧？咁樣，咁咧，當咁樣 confused 嘅時候咧，咁我哋裡面就有可能會亂噶啦嚇。咁咧，我哋話一般咧嘅情緒起伏咧，其實我哋裡面嘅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咧，其實好似揸車咁，會好似左右咁樣協調，即係一個高啲咧，另外一個咧，如果過咗覺得安全啦，咁佢又會調翻過去。咁呢個咧唔單止係心理上、情緒上安唔安全，呢個更多係身體 body。即係個身體其實我哋好自然應對周圍嘅環境咧，其實佢裡面有啲調節嘅。咁如果佢正常調節，佢可以上翻去，即係佢啟動咗個交感神經，咁個釋放嘅壓力荷爾蒙啦，咁我哋嘅身體反應咧就會活躍咗啦，多咗能量啦。咁如果佢可以慢慢去回翻落嚟咧，咁我哋都係 within 一個我哋話叫做正常嘅起伏嘅範圍啦。咁我哋就冇乜嘢嘅。但係咧，如果我哋啱啱嘅交感神經，我哋喺高位嘅時候，然後又環境又發生啲變化咧，又有啲嘢咧，咁我哋咧就會個身體就會覺得，我要繼續釋放壓力荷爾蒙，咁咧又有機會咧，我哋就會突破咗呢一個我哋可以容納嘅範圍，就會突破咗上去。咁突破咗上去嘅時候咧，就會好似係過分激活咗咁樣，咁過分激活咧，其實就係焦慮嘅症狀嚟嘅，即係我哋會心跳加速啊，我哋會即係個人緊張啊，咁就會刺激到 physically 咧會有呢啲反應，有啲人會有耳鳴啊，覺得心口哽住啊，覺得個口有咩乾啊，其實都係個自主神經裡面喺度喐緊，咁。咁如果佢長期都係咁樣嘅時候咧，就等於我哋攞住個手機打機。咁如果你長時間咧，你都係喺度不停用個電話打機咧，咁你個電話電池會點樣？會冇電啦，係咪？係啦，你好快消耗咗啲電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長期好緊張嘅話咧，其實我哋嗰個能量就會令到裡面咧，其實係因為嗰個壓力荷爾蒙咧，嗰個濃度太高啦。咁咧會令到個腦神經咧頂唔順，好似少少好似中毒或者好似部電腦 overheat 咁樣。咁變咗咧，佢個情緒佢一跌落嚟嘅時候咧，嗰個副交感神經都冇力去控制托得住佢，因為其實係左右揸車協調嚟噶嘛。咁佢托唔住嘅時候咧，佢一跌就跌到好低，咁咧就會進入我哋講話有時
焦慮咧，我哋就係過度激發啦，嗰個荷爾蒙太高啦。跌入去抑鬱嘅時候咧，就係嗰個荷爾蒙太低啦。咁當佢咁樣發嚟發去嘅時候咧，其實又會刺激咗個自主神經系統，咁變咗佢中間嗰個 window of tolerance 咧就會越嚟越窄，變咗好似越嚟越敏感咁樣。咁大家有冇試過就係譬如我估大家都試過，譬如你沖涼，你一般嘅水咧，其實你沖嚟你會覺得好舒服嘅，即係如果適當嘅溫度。但係如果你身上有少少傷口，你一沖涼咧你就覺得好痛。咁一樣嘅，如果我哋嘅自主神經系統，我哋嘅即係情緒刺激咗咧，一啲平常可能唔係咁刺激嘅嘢咧，都會變得刺激咗。咁所以變咗個身體裏面咧，就會不停去啟動呢個過程。咁我俾大家去睇下，如果真係個腦袋，我哋頭先講，我哋睇藍色嗰度，藍色隔離有個倒 V 字嗰個圖。下面打橫由低去高，係講緊壓力荷爾蒙嘅濃度。直嗰條線係講緊個腦嗰個 function，個腦嗰個 activity 係啊。咁咧，原來咧，當我哋一般情況下，我冇乜壓力，我即係我好 relax 啊，夏天好舒服啊，跟住突然間，天氣改變啦，咁我哋嘅身體咧就會開始適應㗎啦嘛，咁佢就會產生啲荷爾蒙出嚟。咁個壓力荷爾蒙咧，如果佢係仲係適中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個腦係會喐得快啲嘅，我哋個腦會喐得快啲，咁以至到幫我哋去解決問題。所以咧，呢個係點解咧？我哋會有開始有少少緊張，即係譬如我哋會諗，哎呀咁樣點算啊咁樣嚇。咁特別咧，如果嗰個朋友咧，佢係即係有季節性抑鬱嘅，或者佢本身嗰排情緒唔好嘅，或者佢有抑鬱嘅，咁佢咧望到咧，哇，秋天又嚟啦，哎呀又落雨啦，冬天嚟嘅時候咧，佢就會開始擔心。如果我而家已經係咁，哇，如果跟住會點咧？咁樣我會唔會變抑鬱咧？咁樣咁當我哋咁去諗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會加劇咗咧，會有嗰個緊張嘅感覺。咁個身體覺得危險咧，又會釋放多啲壓力荷爾蒙出嚟嘅。咁我想俾大家睇嘅時候咧，就係你發現咧，原來呢個壓力荷爾蒙咧，同呢個腦嘅 function 咧，佢原來個腦咧係有一個限，有一個即係有個 ceiling 嘅，即係佢可以承受嗰個壓力荷爾蒙嘅濃度咧係有個頂嘅。咁如果個壓力荷爾蒙咧過咗個腦袋可以承受嗰個幅度咧，我哋就會發現呢個腦功能咧就即刻即係好似滾雪球咁 drop 嘅，就好似電腦 overheat 啊或者電話 overheat 咁樣，咁佢就會開始個功能就會失調。咁佢失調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咧？除咗影響專注力咧，藍色個腦咧其實係講緊我哋即係個中央嗰個處理系統啦，譬如解決問題啊、思考啊、專注力啊、理解能力啊呢啲啦。咁會發現呢啲能力就會向下跌啦。咁另外咧就係黃色嘅部分咧，其實係講緊我哋自己同自己對話嗰個系統。咁我哋發現咧，原來咧當佢嘅壓力荷爾蒙過咗嘅時候咧，原來裡面咧會自動產生一啲對自己嘅負面嘅説話嘅，譬如會覺得自己冇用啦，會覺得即係有啲人真係會突然間飛過就不如死咗佢啦咁樣。咁呢啲諗法咧本身咧就會令到嗰個人又好驚啦，係咪？即係無端端個腦裡面會有呢啲聲音嘅時候，你就會好驚啦，你就會喺度話我係咪太灰啦？咁所以咧同時間又會去刺激到佢咧，又變得更加焦慮同埋更加抑鬱。咁另外咧就係佢即係頭先我哋講話抑鬱咧，就係對於開心嘅嘢變咗冇感覺噶嘛，咁就係因為紅色嘅部分啦。紅色嘅部分咧係個腦袋對於一啲 sensory 嗰個敏感程度。咁原來咧當個壓力荷爾蒙太高嘅時候咧，我哋個腦袋就會開始對於一啲正面嘅嘢，對於一啲開心嘅嘢咧，佢嗰個敏感程度就會下降。變咗咧，佢感覺唔到，即係佢同樣做緊同樣嘅嘢，但係佢感覺唔到開心。咁同時間咧，佢就會對一啲負面嘅嘢咧，就會變得更加敏感。即係譬如嗰樣嘢，其實過往佢頂得順嘅，但係咧，哇！而家一少少咧，可能就會刺激到佢啦。咁其實咧係成個腦袋咧係進入咗一個失調啦，或者一個覺得
危險啦，或者警號嘅狀態，同你講緊，一係可能如果焦慮嘅時候就同你講緊覺得危險啦，係咪？如果係抑鬱嘅時候，佢就同你講緊，哦，我已經冇油啦，我就嚟唔得啦，我就嚟要熄機啦咁樣。咁我哋真係去睇翻咧，頭先講話，如果我哋正常個腦咧就越紅咧，即係代表佢個 energy 越高啦，即係 activity 越高啦咁樣。咁如果係暗嘅咧，即係佢熄咗燈啦，冇能量啦，係咪？咁你睇下一個正常嘅腦同埋一個焦慮嘅腦咧，焦慮嘅腦係好 active 嘅。成個腦即係藍色咧，就係唔喐嘅位置嚟嘅，係啦，藍色即係裡面就冇乜嘢喐咁樣嘅。咁原來一樣，大家一齊喺度諗緊嘢嘅時候咧，正常個腦咧就佢都會有一啲地方係靜止嘅。咁但係焦慮嘅腦咧，哇！你見到好多地方 overheat 嘅，見唔到紅色嗰度？係啊，好多地方 overheat 嘅。咁如果佢 overheat 之後咧，大家有冇煮過？我哋人體裏面係有 enzyme 噶嘛，全部都係 protein 嚟噶嘛，係咪？係蛋白質嚟噶嘛。你過熱咧，或者你嘅壓力荷爾蒙過高咧，其實你會去影響到佢 function 噶嘛。咁你去跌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如果佢跌入抑鬱咧，你就會發現，咦，個裏面好似熄咗燈咁。藍色左邊呢度藍色就係一個抑鬱嘅腦，同埋一個唔係抑鬱嘅腦。咁一個抑鬱嘅腦咧，去靜止嘅時候咧，原來佢好似熄咗燈咁樣。咁大家去諗下，如果嗰個人，哇，又抑鬱又焦慮，又抑鬱又焦慮，咁即係佢喺兩個極端之間就發嚟發去。當咁樣發嚟發去嘅時候咧，你嘅神經系統咧都好辛苦啊。咁所以咧，如果有朋友啦，佢發現自己，咦，點解一進入冬天或者進入某啲季節，你就覺得特別緊張、特別攰、特別低落啦，或者冇動力啦？你首先唔好鬧自己先，係啦，你唔係懶或者唔係有啲即係你做得唔好，而係你嘅神經系統喺度回應緊個季節轉變。咁呢個係緊要嘅，係咁俾自己首先唔好自己嚇親自己先，因為有時咧，我哋一留意到自己有呢啲反應咧，可能自己已經嚇親自己噶啦，因為我哋唔知咩事，特別係如果嗰樣嘢係嚟自環境轉變咧，我哋有時真係唔知咩事嘅。如果你發生一件事激親你，你都仲話啊，我嬲係因為呢件事，係咪？係啦，但係如果佢係突然間一個環境轉變而咁樣咧，其實裡面有時可能一開頭咧都會幾 lost 噶，即係唔知點解自己無端端會有呢個情緒變化。咁如果我哋用神經科學角度去睇咧，焦慮咧就好似踩油門咁樣。加速用好多油，然後係咁樣 send alert 俾你，send 啲即係警號俾你，同你講危險啊咁樣。咁當佢長期咁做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進入冇油啦，係咪？咁冇油咧就會可能會想熄機啦。咁就係因為其實成個長期係咁樣去 up 即係太高，然後消耗太多能量或者 up and down 嘅時候咧，其實係個神經系統咧就會進入一個疲倦啦，或者即係覺得 burn out 嘅狀態。咁好多人咧，其實係焦慮同抑鬱一齊出現。佢唔係淨係一樣㗎，係咁有啲人佢可能佢會日頭會焦慮好多嘢啦，諗好多嘢啦，跟住夜晚就覺得好攰啦，好低落啦，係咁或者有啲人咧，其實佢係好緊張、好焦慮，會唔開心嘅時候，佢一直撐，一邊一直即係撐住啦，然後又一直擔心啦，不停諗啦，有啲人諗到瞓唔到覺啦。或者佢瞓着咗，佢都好容易醒啦，或者瞓醒咧，其實都覺得成個人好攰啦，叉唔到電啦。咁呢個咧係慢慢其實消耗緊自己嘅能量啦，身體同埋心靈嘅能量啦，咁就會容易行向抑鬱嘅方向啦，咁樣。咁所以可能有啲人咧冬天特別低落，有啲人特別焦慮，有啲人咧係好多時兩樣都會一齊出現嘅。咁呢個路徑咧都幾常見嘅，即係由一直擔心、一直撐、一直瞓唔好，去到成個人覺得好攰咁樣，係。咁究竟幾時要睇醫生咧？
咁如果你要去睇醫生嘅時候咧，其實咧你就唔需要去特登要即係要諗住自己維持咗幾耐，係啦，你反而咧就係睇你嘅日常生活係咪受到影響，即係你發現自己冇力翻工啊、翻學啊，或者冇辦法照顧好自己同屋企人啊，即係你嘅日常生活受到阻礙啦，係或者你留意到咧，你嘅症狀已經維持咗一段時間啦，心情低落啦，或者好攰啦。每日都出現啦，維持咗2個星期啦，或者你發現自己開始咧抗拒同朋友見面啦，或者唔放棄咗做你平時中意做嘅興趣或者活動啦，或者你發現自己開始不停想瞓覺啊，係啦，又可能又係咁想食，係咁食嘢啊，咁甚至乎如果出現一啲危險嘅諗法啦，即係譬如覺得絕望啊、自責啊、想傷害自己咧。咁呢啲情況下咧，其實特別係如果出現有想傷害自己嘅諗法咧，其實應該係要即刻去 emergency 嘅，因為咁係代表你個腦袋已經係進入咗一個失衡，嗰個 function 好受影響嘅狀態。頭先記唔記得頭先我哋 show 3個腦袋，即係當如果我哋裡面咧係已經產生一啲諗法係想死嘅話咧，其實係已經同緊你講你嗰個焦慮、嗰個抑鬱程度已經去到某一個程度啦。係好危險噶啦，咁樣。咁所以好多時咧，其實身體產生嗰啲聲音咧，我自己去睇啊，我就唔會用嗰種聲音去諗就係佢鬧緊我自己，而係我會去睇就係呢個係一個求救信號。身體佢唔識得直接同我哋講佢發生咩事，但係佢就會用呢啲症狀去同我哋講佢需要幫助，佢需要係啦，佢可能需要 calm down 啦，佢可能需要加油啦，佢可能需要休息啦，咁樣係。咁一般啦，焦慮抑鬱係咁樣啦。咁如果係咪季節性嘅情緒失調咧？咁咧你可以做一啲記錄嘅，係啦。譬如你記低你情緒開始變差嘅月份啦，係啦，同埋情緒變翻正常嘅月份啦。原來我每年10月就開始噶啦，跟住春天就好翻噶啦。然後你亦都可以記低你瞓覺嘅時間啦，個轉變啦。你個體重嘅轉變啦，或者你注意力唔集中啦，呢啲具體嘅變化啦，可以寫低落嚟啦。咁另外，如果家族屋企有人都有一啲焦慮啊、抑鬱啊呢啲情緒困擾咧，咁DNA 上咧確實係有遺傳嘅。咁所以如果你可以自己去做下呢啲記錄咧，咁當你去睇醫生嘅時候咧，咁都會幫到個醫生可以更加快做一個準確嘅診斷啦。係，咁係啦，咁好多時咧，我哋頭先講話即係根據 DSM-5啦，即係如果我哋要去定義係季節性抑鬱咧，其實就我哋要排除其他因素去影響你噶嘛，係咪？係啦，即係淨係季節性呢樣嘢啦。但係事實上咧，其實我哋生活裡面咧，我哋嘅身體唔會分開，而家對我嘅刺激係嚟自環境，然後又會分開阿仔對我刺激啊。分開我工作對我刺激唔會噶嘛，即係我哋嘅身體其實 as 一個 whole 咧，好似一個容器咁樣去裝住晒所有呢啲外來嘅俾我哋嘅刺激。咁好多時比較實際啲咧，喺真係臨床去睇咧，就係好多時咧，季節咧唔係唯一一個原因嚟嘅，可能佢有機會係嗰個最後壓倒駱駝嗰個墨水嚟嘅咋，係啦，嗰個稻草嚟嘅。咁因為我哋都要視乎嗰個人，即係如果我哋係水係情緒啦，我哋成個人啦裝住啲情緒，好似個杯咁樣啦。咁我哋要視乎你本身嘅杯裡面嘅水有幾多。如果本身你啲水咧已經好滿㗎啦，咁樣咁可能咧呢個環境嘅變化、氣温嘅變化、日光嘅變化咧，可能就會變成好似壓倒駱駝最後嗰根稻草咁樣，咁可能就會 trigger 到呢樣嘢出嚟嘅，係。咁有時可能我哋處於某啲嘅人生階段啦，或者生活嘅困難啦，係可能杯水已經幾滿㗎啦，係啦，我哋就話屋漏兼逢連夜雨啊嘛，係咪？即係我本身望住間屋已經好煩㗎啦，仲要落雨喎，咁樣係，咁就會令到我哋更加即係嗰個內分泌咧，可能會更加容易會失調啦，咁樣。係，咁加上本身你少咗陽光啦，又少咗出去活動啦，咁可能又更加覺得
孤單啦。咁其實即係就會可能將原本已經辛苦嘅嘢咧，就會變大咗啦，咁樣。咁另外咧，除咗呢啲之外咧，其實都有其他因素會影響我哋會唔會去即係 trigger 呢樣嘢嘅。譬如頭先講嘅 DNA 啦，即係家族遺傳上面啦，有冇一啲咁樣嘅遺傳啦？嗰個人本身瞓覺啦嘅質素係點樣啦？即係如果佢本身咧都瞓得唔好嘅個人咧，一味都好難放鬆嘅。咁所以其實佢成個人咧，好似頭先我哋睇嗰個船仔咁，成個人咧其實佢都好接近嗰條線㗎啦。係啦，咁如果再有一啲嘢出 r 佢咧，咁佢就好容易突破咗嗰個佢可以承受嘅嗰條線啦，咁樣。咁同埋有啲人可能佢係比較完美主義啦，佢諗嘢佢會不停喺度諗啦，然後或者會怪自己啦，或者佢個社交比較孤立啦，冇得同人去 social 啦，咁長期自己一個人喺室內啦。或者某一啲節日咧，其實可能係有啲創傷嘅回憶，有啲嘢引發出嚟嘅，咁都會係喺佢杯裏面係好似裝緊啲水入去咁樣。咁咁如果係咯，好似頭先咁講，如果再進入埋，哇又落雨啊，又冇陽光啊，咁身體裏面就好容易就會啲水就會滿瀉咯，咁就會 trigger 嗰個即係我哋話過度激發啊，係啦，呢樣嘢出嚟啦，或者佢本身已經捱緊㗎啦，用緊啲能量㗎啦，如果再有另外一樣嘢咧，咁可能個身體就頂唔順啦咁樣。咁另外咧，我都想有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華人嘅文化咧，都影響我哋嘅情緒嘅。咁譬如啦，大家頭先係咪話有幾多人睇過黃仁勳呢個 video？我哋睇下啦。I'm 63 years old. You know, I think I worked longer than my dad worked. Their way of showing love is to criticize you. That's their way of saying, I love you. I want you to be better. You know, it looks like you did the best you could, but you know, that's not good enough. And because I was raised that way, I have no trouble taking criticism. Once you've been raised by an Asian parents, you need therapy for life. My parents were hard on me this afternoon. 呢排咧好 popular，係咁樣傳係咪？係啦。我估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咧，就係我哋其實咧，我哋話耳濡目染啊嘛，即係身教好過言教。我哋其實如果喺我哋嘅文化裏面咧，我哋係經常譬如會壓抑情緒啊，覺得情緒係唔好啊，好怕掂到情緒啊，或者會好自然地透過自我批評去，即係透過批評去表達愛、表達關心嘅話咧，我哋自己都會內化咗呢啲嘢，然後用同樣嘅方式去對待自己。即係譬如我好攰，其實佢已經好攰啦嘅時候，可能我哋第一句就鬧自己，點解你咁渣？你再做多啲啦。我哋自己裏面都會有呢個聲音㗎。係或者當留意到焦慮嘅時候，裏面就會覺得啊唔得啊，我唔可以咁樣啊咁樣，係啦。咁其實咧，我哋自己都會內化咗呢啲嘅文化對我哋嘅影響，以至到咧我哋有個情緒出嚟嘅時候，我哋唔係接住佢，我哋唔係去了解佢，而係第一下嘢壓佢落去，已經想踢走佢，或者已經係想即係 fix 咗佢。係，當咁樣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變咗一個阻礙咧，我哋冇辦法真係去了解，其實我個身體想同我講乜嘢。其實可能好簡單㗎咋，你個環境變緊，我個身體適應緊咯，係啦。但係因為，哇，我一留意到我有緊張嘅時候，我第一個反應，如果喺度鬧緊自己，哎呀，我無端端做咩緊張啊？或者我喺度擔心緊，哎，我又緊張啦，我真係好冇用啊！咁我哋就出 r 緊我哋裏面嗰個焦慮啊、抑鬱嗰個惡性循環嚇。咁所以我自己去回望翻即係十幾年嘅 counseling，我自己去睇就係其中一樣嘢，我哋要 aware 咧，就係我哋要覺察我哋自己嘅內在嘅 pattern，我要覺察我自己係用緊一個點樣嘅慣性去對待自己。而呢個慣性係點樣影響緊我自己同自己相處，影響緊我點樣對待自己嘅情緒。咁我哋對人都一樣㗎。我哋好多時咧見到人唔開心，我哋最常聽到係乜嘢啊？
振作啲啦，睇開啲啦，唔好緊張啦，有乜嘢值得緊張啊？係咪？係啦，做人正面啲啦，咁樣。當我哋聽到呢啲說話嘅時候咧，其實講嗰個人咧係好心嘅，佢係關心你，但係聽嗰個人會覺得點啊？你個心裏面會問自己係咪我唔夠努力？係咪我好渣？係咪我做得唔好？會覺得更加 shame，覺得羞愧，覺得自己更加冇用，然後覺得人哋唔明自己，覺得更加孤單，咁咪越更加進入嗰個抑鬱嘅 cycle 啦，係咪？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哋話焦慮抑鬱咧有個惡化嘅循環嘅，就係當一個情緒起嘅時候咧，第一下否定，無論係外面否定我哋啦，定我哋自己否定我哋啦。咁當我哋去否定嘅時候，我哋又更加鬧自己啦，覺得自己好渣啦、自責啦、覺得 shame 啦，然後就變得更加想、更加擔心、更加退縮、更加緊張。咁然後嗰個焦慮抑鬱嗰個症狀就會更加加深。咁所以我哋頭先講緊要覺察自己嘅時候咧，真係去覺察下，當我有情緒出現嘅時候，我第一個思想反應係乜嘢？而呢個思想反應點樣影響緊我嘅情緒？點樣影響緊我行為上我點樣對待自己？係啦，當我咁樣對待自己嘅時候，其實我個身體反應係點咧？究竟係我呢個諗法係真係幫到我身體覺得舒服咗啊，定係我越咁諗咧，我身體越唔舒服？咁俾自己首先去覺察我自己裏面呢個系統發生緊咩事先，係啦，因為當我哋可以覺察得到嘅時候，我哋先有能力停低落嚟，去重新去修正佢。咁如果我哋特別啦，係講季節性嘅焦慮或者抑鬱啦，最主要咧就係頭先講話，因為嗰個即係日照啦，仲有溫差啦，仲有氣溫轉變啊呢啲嘢啦，其實係影響緊我哋嘅大腦裡面有啲化學物質失咗衡啦。咁除咗即係有啲人好直接，可能去醫生開藥俾你食啦，去調節嗰個大腦嘅血清素啦，咁可以改善情緒啦，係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因為食咗咧，佢可能會有一啲身體反應，譬如覺得嘔心啊、頭痛啊、身體唔舒服啊咁樣。咁但係通常咧幾個星期之後咧就會慢慢消失嘅，即係呢啲 side effect。咁如果嗰個藥咧唔適合或者你太強 side effect 咧，其實你可以翻去同醫生講，因為醫生係根據你俾佢嘅 feedback，佢就幫你調，睇下邊一隻藥啱你嘅咁樣。咁另外除咗食藥之外咧，有啲人會去做光照療法啦，係啦，即係譬如佢日頭唔夠光嘅，咁佢就可能會用一啲燈，但係嗰隻燈咧要好夠光先得㗎，要有1萬即係納克斯，即係接近好似太陽嗰個 frequency 咁樣。咁就每日咧可以係照20至30分鐘啦。咁就譬如有啲人就中意朝早食早餐嗰時就放喺前面照啦。咁一照嘅時候咧，記得要擘大眼啦，因為眼睛係我哋接收信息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嘢啦，係啦，咁你起碼你知道哦，原來刺激嘅大腦，其實佢係個光線刺激嘅大腦，俾個大腦知道啊，而家係日頭啦，日頭就可以釋放個血清素出嚟啦，咁個血清素咧就會令到人心情會好啲啦，咁樣，咁亦都係同緊個大腦講話啊，我要調翻個時鐘啊，咁樣。啊，咁同埋強光咧，本身都係可以令人精神啲嘅，因為佢可以控制嗰個睡眠激素啦，令到我哋日頭冇咁瞌眼瞓啦，咁樣係。咁係咯，所以當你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記得啦，你放嗰個嘢，即係佢叫做舊光啦，咁好容易，其實你 Amazon 咧，你 search 都見到好多呢啲燈，咁你放喺你前面一個手臂咁遠啦，係啦，咁隻眼要擘大，但唔係講話你要望住盞燈嘅，OK，如果唔係會 hurt 到你隻眼嘅，咁最你等陣啊。好啦，咁如果你隻眼咧又唔舒服啊，或者嗰個人係有躁鬱，即係躁鬱嘅意思就係咧，即係佢有時就會情緒好 up 啊，好躁，好激昂啊，跟住佢又會跌翻落嚟，又會憂鬱啊咁樣，即係發得上上落落咧。咁照光之前就一定要問個醫生啦，因為如果你照嘅時候係啱啱你躁上緊咧，如果你仲照佢，咁你咪仲躁啦，係咪？所以呢樣嘢你要去問醫生嘅咁樣啦，係啦，咁有啲人就會買一啲燈係會過濾咗個紫外線啦，係啦，希望唔會傷到眼啦咁樣，
咁臨床上都話照燈係有啲用嘅，對於某一啲人嚟講。咁另外咧就係你要調整你嘅生活習慣啦，譬如多啲出去照一啲天然嘅太陽光啦。咁譬如你可以拉開屋企嘅窗簾啦，等多啲陽光入個房間啦。你可以出去散步啦，每日中午出去行10分鐘啦。或者多啲你係近呢個窗邊活動啦，讀書做嘢喺個窗邊啦，咁都會令到你可以多啲曬到個太陽光啦。係啦，咁盡量。有啲人咧就會去，即係一起身就走去望下光線啊，拉開個窗簾啊，咁樣嚇。咁因為呢個光咧，早晨嘅強光咧，係會 send 個信號俾個大腦，嗌佢停止分泌個褪黑激素。褪黑激素係令人瞓覺嘅荷爾蒙嚟嘅嚇。咁所以嗰個強光咧係會俾到個信號嘅大腦啊，你而家要交替啦，即係你要停釋放嗰個褪黑激素啦，咁樣開始分泌嗰個血清素啦，咁就等我哋嘅身體可以準時開機啦，咁樣。咁另外做運動啦，因為做運動咧，除咗係排汗之外咧，其實我哋汗啦，或者啲人喊啦，其實咧都會帶走一啲壓力荷爾蒙。咁我哋頭先講話，其實係身體裏面咧有過多嘅壓力荷爾蒙去影響緊我哋啊嘛。咁所以做運動本身咧，你釋放出嚟、release 出嚟咧，都會帶走一啲壓力荷爾蒙。另外咧，就係做運動嘅時候咧，會產生開心荷爾蒙啦。咁嗰啲開心荷爾蒙咧，又會幫你可以中和翻你身體裏面嗰啲壓力荷爾蒙啦，咁樣。咁誒，最主要咧就係你點樣令到自己可以舒服，即係同埋幫我身體去產生開心荷爾蒙咁樣。咁如果你話本身已經個身體好攰啊，其實又唔適合做過量運動嘅。OK，你要睇住自己身體嚟啦。咁可能你要做嘅就係可能深呼吸啊、慢行啊咁樣。咁比較重要咧就係你要揾啱自己個方式。有啲人一諗到做運動，佢已經好大壓力㗎啦。可能更加焦慮嘅，係啦。咁你同埋有啲太攰嘅時候咧，你夾硬做運動可能會傷到個身體。咁所以呢個咧就真係要俾自己要去認識自己，係啦，揾一個啱你嘅方式。咁另外咧食嘢啦，係啦，維他命 D 啦，對冬天嘅身體有幫助嘅。少食一啲太高糖甜嘅嘢啦，因為越甜咧，其實令到你嘅精神會變得更加差嘅。係啦，咁有啲就會即係你食多啲全穀物嘅嘢啦，會幫到手啦，或者 Omega 3啦，係啦，咁呢啲都係 Omega 3可以令到個身體係少啲發炎啦，咁亦都可以去令到情緒好啲啦，咁樣。咁有啲人好多知道嘅就係譬如臨瞓前啦，減少藍光啦、強光啦，因為見到咁強嘅光咧，個大腦會以為係日頭啊。咁佢以為係日頭咧，佢夜晚就釋放唔到嗰個褪黑激素出嚟咧，變咗咧就會好容易失眠，即係佢亂咗。咁有啲人咧，佢會咧夜晚咧就會將屋企嗰啲白光燈咧就變咗係一啲即係溫暖啲嘅黃色燈啊，咁樣暗啲啊，咁都係想 send 個 signal 俾個身體，俾個身體知道，你要交替啦咁樣。咁另外咧有個方式咧就係其實同朋友互動咧係可以令到身體可以，當你嗰個朋友令到你感覺係安全嘅，你係被關心嘅，你覺得溫暖嘅時候咧，其實係令到身體會產生催產素啦。咁催產素都係一種開心荷爾蒙啦。咁同樣都會可以去 buffer 嗰個壓力荷爾蒙對我哋嘅影響啦。咁有啲另外啦，盡量睇下可唔可以按時起身，按時上床啦，係啦，因為個身體裏面有個規律噶嘛。咁如果我哋經常咧瞓覺時間啊、起身時間都唔一樣咧，其實都會打亂咗個身體嘅咁樣。咁係咯，咁因為日頭同夜晚個荷爾蒙係唔一樣嘅，咁我哋要幫個身體係有規律咁去釋放佢需要嘅荷爾蒙出嚟啦。咁係啦，咁呢個。都會有一啲講話日頭咧，就希望食一啲嘢咧，係可以即係提升嗰個皮質醇啦，同埋提升血清素嘅。咁譬如蛋白質啊、碳水化合物啊、Omega 3啊咁樣啦。如果夜晚咧，有啲人就會特登食一啲可以幫到產生褪黑激素嘅食物嘅，譬如牛奶啊、香蕉啊、雞肉啊，或者啲深色嘅菜啊、杏仁啊嗰啲咁樣啦。係啦，但係要記得夜晚唔好食太多啦。係啦，咁另外咧，如果有啲人咧，佢喺度減肥或者節食咧，都有機會會令到個身體咧，好似要進入一
個饑荒嘅狀態咧，咁又會去令到身體會產生嗰個壓力荷爾蒙㗎，係咁有時係咯，如果嗱有啲人咧好夜飲咖啡都冇問題嘅嗱，但係如果有啲人咧，你要留意到你一飲咖啡飲濃茶又會影響你嘅瞓覺質素咧，咁你又避咗佢啦。咁因為每個人都唔一樣嘅，OK？譬如我自己咧，我一飲嗰啲咩高能量補充體力嗰啲咧，譬如嗰個叫咩咧？寶礦力，啲人飲完啊應該精神啲㗎嘛，係咪？我每一次一飲咧我就瞓覺㗎啦。係咁，所以真係每個人嘅身體都唔一樣。咁俾大家，你都要好似做實驗咁樣，你要去認識自己係點樣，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點解我哋話一有情緒、一有身體反應嘅時候，唔好咁快鬧自己先。因為你一鬧自己，你就進入嗰個鬧自己嘅循環，你變咗冇機會咧。你真係好好地去認識下你自己裏面發生緊咩事啊。咁所以學要去回應自己啦，就我哋盡量減少嗰個自責模式啦、鬧自己模式啦，開始進入一個理解嘅模式啦。就好似嗱，你換季皮膚都會唔舒服㗎，係咪？你會唔會鬧自己皮膚唔舒服啊？好少嘅，係啦，好少嘅，因為你知道係天氣的錯，係咪？係啦，咁一樣嘅，係啦。當我哋出邊發生一啲事嘅時候，我哋嘅身體就會有調節。咁我哋要做嘅就係進入呢個理解嘅模式，去可能係咯，裡面辛苦啦，可能裡面咧調整緊。咁你俾自己停低落嚟，慢慢認識自己，然後幫自己個自主神經系統可以慢慢穩定翻同埋恢復翻。咁呢個係好緊要。咁唔好進入一個惡性循環。我哋希望咧，我哋可以寬心咁樣接待呢個焦慮啦，或者寬心咁接待呢個抑鬱嘅症狀啦。係啦，你覺察到冬天嚟啦，可能我個情緒開始又低啦，咁我咪調節下我日照嘅時間啦，係咪？我就咪調節我嘅運動咯，同人連結啦。咁你去理解自己嘅時候咧，你對自己有我哋叫 compassion，你對自己有愛有接納嘅時候咧，其實你都係不停地自己喺度產生緊催產素，所以你自己係產生緊一啲開心荷爾蒙，自己去平衡自己。咁所以比較緊要咧，就係點樣可以營造一個正嘅循環，而唔係一個負嘅循環。咁所以咧，同樣都係冬天啦，每個人嘅影響唔一樣，你要睇下你當時你嘅狀態係點樣，承受緊啲乜嘢，係啦。咁所以有時咧，其實唔係個冬天嘅問題，而係冬天特別難捱啫。咁所以俾自己少啲怪自己，多啲理解自己。係咁，如果抑鬱咧，我哋話抑鬱，如果抑鬱焦慮後面有信息嘅話咧，好多時佢係同緊我哋講有啲嘢佢 concern，或者佢太攰。佢需要停低落嚟，佢需要休息，佢需要可能我哋去調整一啲嘢。咁我哋其實如果要解決問題嘅話咧，我哋就要回應呢個需要咯，而唔係鬧佢。係啦，佢喺嗌救命嘅時候，我哋仲鬧佢咧，咁就越嚟越嗌救命噶啦，咁樣係。咁我哋想大家知道就係大腦係可以改變嘅，可以訓練嘅，係我哋當我哋嘗試去改嗰個正循環嘅時候咧，其實你每做一次咧，就喺個腦神經嗰度咧嘗試去 reconnect 一次，即係變成一個新嘅電，即係個新嘅大腦回路出嚟。因為我哋平時我哋嘅習慣咧，每行一次咧就好似一個 connection 咁樣。咁你嗰個習慣越做得多咧，其實你嗰個神經咪會越 connect 越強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平時嗰種自責或者擔心驚其實佢係已經 form 咗一個大腦回路嘅。所以當我哋要去改變佢嘅時候咧，你就當自己就係你好似要學一樣新嘅嘢。你學一樣新嘅嘢嘅時候，或者你啱啱去 gym room 做 gym 嘅時候咧，你每一個動作你都要好刻意嘅，要慢慢學嘅，要時間嘅。但係當你可能練到第2個月、第3個月或者半年嘅時候，你會發現咧，你慢慢你都會內化咗呢個新嘅習慣。咁我哋嘅腦咧就係可以咁樣去訓練，我哋可以訓練我哋腦去用一個新嘅方式去諗啦，新嘅方式去做嘢啦，係。咁喺呢個復原過程裏面咧，唔係一條直線嚟嘅，係會有 up and down嘅。咁好緊要俾自己知道咧，呢個 up and down係正常嘅。
咁亦都唔係要去強迫自己即刻要好翻晒，而係俾自己可以做一啲少少嘅進步，係啦，少少嘅調整，可能瞓覺啦，可能沖涼啦，可能曬太陽啦，可能揾下朋友傾偈啦，咁樣係。咁同人 connect 係緊要嘅，因為頭先講話，當我哋同人 connect 嘅時候咧，去聯繫嘅時候咧，身體裏面係要產生催產素。咁呢個係好幫助到我哋去抵抗嗰個壓力荷爾蒙對我哋嘅影響啦，同埋記得同自己 connect 啦。有時我哋唔係下下可以揾到個人陪自己啦，但係我哋可以學咧點樣自己陪自己啦。咁以至到你自己本身係一個不停嘅發電機啦，可以產生開心荷爾蒙俾你自己。咁呢個就要改變我哋嗰個思想同埋對自己對話嗰種方式啦。咁重新幫個大腦去建立一啲新嘅聯繫，係啦。呢啲新嘅聯繫咧要刻意嘅。咁一開頭嘅時候咧，可能係好細好細咁樣改變，但係你最緊要就係持之以恆，跟住佢個聯繫就會越嚟越強噶啦。咁有啲人咧就會 start with 譬如有啲人中意去寫一啲感恩日記啦。去欣賞自己啦，去讚自己啦，或者當你留意到情緒嘅時候，你學停低落嚟去確認佢啦，俾身體知道啊，我聽到啦，多謝你俾我知道，多謝你俾我知道你唔舒服，係啦，多謝你俾我知道咧，你覺得好緊張，去 appreciate 身體原來裡面嘅神經系統，佢喺度啟動緊，幫你去應對環境嘅轉變。咁樣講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成個態度咧，對於自己嘅身體咧，我哋係朋友嚟嘅。我哋唔係敵對，唔係要打壓佢咁我哋嘗試透過呢種方式咧，可以同個身體去建立一啲正面嘅聯繫啦。咁係咯，多啲講一啲有幫助嘅説話啦，係啦，辛苦啦，慢慢嚟咁樣啦。有時好單純咁樣陪住咧，可能係重要過你同佢講啲咩嘢嘅，所以反而係你自己或者對方感唔感受到嗰種關心同接納。係重要過你真係口頭上同佢講啲乜嘢咁去每一次咁樣去做嘅時候，其實係幫緊個大腦去重新建立一啲正面嘅聯繫，咁去改變嗰個大腦回路。咁大家係咯，教會裏面我哋都好習慣會支持人啦、照顧人啦。咁最後我都想提下，記得都要照顧自己啦。唔好忽略咗自己啦，係啦，要有啲界線啦。如果你感覺嗰個你去同行或者你去照顧人嘅時候，你自己裏面都開始覺得好攰咧，咁就記得咧就要揾幫助啦，係啦，唔好變咗幫人嘅時候咧，都令到自己係 burn out 啦咁樣。咁OK，好，我今日就停喺呢度，因為我哋見到都9:12啦，係。睇下今日大家聽完有冇一啲嘢想問或者想分享嘅，或者係你等陣啊，我停咗個錄影先。